哇！有啲蝦係咁跳啊！山蝦咁跳，真係生蝦咁跳。哦攞咗兩隻啫喎，咁少先唔識㗎。點解攞兩隻蟹啊？我攞啲蝦，攞啲蟹，攞8隻鮑魚咯。咁少。5分鐘之後再攞咯。係啊係啊，自己係啊，我影一張咧。你影咗咧會同你變咗哆啦 A 夢啊！我咧晏晝啲人咧係啲搶食嘅人，有啲阿叔揾隻手去，晏晝平啲啊嘛係嘛？揾隻手去攞爭幾多啊？伸隻手去攞。再嚟呢個天海水產，你又彈咗出嚟啊！好驚啊！哇！嚇死我啊！喂，佢自己跳出嚟啊！好驚啊！啱啱捉翻佢入去嘅時候嚇死我啊！啱啱捉翻佢入去再跳出嚟啊！你有冇撳住佢？做乜撳住佢啫你？好變態嘅！哎呀，佢都仲喐啊，不過。所以你話竟然唔撳住佢啊？個蝦同你有仇啊！我唔係啊，隻蟹腳。幾大隻鮑魚？成你仲誇過佢，你仲誇過佢，嚇死我啦！我好驚啊！我好驚啊！你捉啊細佬！你好誇，你攞筷子夾佢我好咯，驚啊！你夾啊！你夾我好驚啊！你夾啊！你試下夾佢出嚟，大嗌啊你！唔好彈埋嚟啊！大佬成個嘢飛埋嚟啊！佢俾你嚇親啊都，好嚇親啊真係！我都係俾你嚇親大佬。嚇親你唔出動佢驚啊！記得㗎？你又唔驚唔驚夠落去是但啊！嗰啲蝦咧，我都有啲流，唔好貼我。你唔好亂咁彈喎，唔好彈一彈。我好驚！你落晒去啦！佢嗰啲大頭蝦嚟㗎嘛？頭先佢話想食嗰啲大頭蝦，你做咩啊？你瞓佢落去喎，簡直係！好大隻啊！正呢個哇！唔關我事，唔關我事，呢個佢自己，佢嚟㗎，唔關我事啊！我唔熱啲就一彈晒我塊面唔度。關我事啊！佢嗰隻一定好好味嘅，係啊，咁生嘛。啲螺都可以啊，係啊唔。關我事㗎。哇！唔關我事你落㗎。太多啦嘛？你好似落咗好多咯多少少湯啊，姨。得啦得啦，喎！我覺得有一個好多膏嘅，成個肚都係黃色。好 thank you。有冇水先？有水㗎。你仲想做咩啊？好荔枝嗰隻嘅。